監禮人面前，按照婚姻條例喺呢過程裏邊咧，你各自聲明同對方結為合法夫妻嘅。咁啊，雖然呢個儀式或者呢個過程係冇宗教或者世俗嘅儀式，經過呢個咁嘅過程嘅聲明以對方為配偶，因此締結嘅婚姻有效嘅婚姻嚟嘅。咁咧，雙方仍然在生嘅時候啊，要法庭有效嘅判令先至可以解除呢段婚姻。同埋婚姻未解除之際咧，如果再結婚就叫重婚罪，犯法會被處罰刑事嘅。明白？啊，知嘅，明白。咁咧就後生先做，要簽完之後俾埋我。我哋呢條不可以任何一張，但係你要簽翻頭先嗰個。嗰個先，我知呢度。呢個真係會遮住你嘅影相。慢慢啊。唔係，我簽嗰個先用嗰啲。哦，好。結婚證書。收埋啲唔得啊！唔係，佢哋唔使。好啦，隻嘢又貼晒先。好啦，有兩位做證人嘅，都係咪喐一陣就錄緊啊！黃麗嫦係。嘅，陣間先嚇，唔使應我喎。哦，但係主角嚟㗎嘛。呢兩個先係主角。唔係簽名嗰個主角。啊，嗱陣間咧開始，我有段嘢讀嘅。係。我讀完嗰段咧就到你，你讀完就到佢。我讀嘅就係到呢段啦。係啦。你讀完之後就大家交換戒指。咁就交換啦。交換嘅啫，我同佢戴先定佢同我戴先？梗係你同佢戴先。我要問問啊嘛，你做得。誒佢有嗰邊真係得冇得睇啊嘛。同佢哋嘅，啊戴完之後。乜咩水嘴啊？你哋講就先啦。好。咁你簽名就一定要㗎啦。好。有你自由動。好，明白。簽名。好明白。OK，好冇？好明白。好明白。要企身。好。要等陣先嚇。